哇頂！今日有陽光啊！早晨啊各位，而家係時間差唔多11點左右啦，冇錯。咁而家其實我就喺廚房啦，咁諗住整個早餐。不過我想講，其實今日個天氣咧係非常之凍嘅。今日喺英國嘅天氣係講緊係6度啦，咁睇嘅溫度係講緊係1度。我啱啱行出去嗰個露台度開門咧，我一着住背心啦。我想講，我爭啲結冰。我而家應該着翻件衫先，冇錯。陣間煮早餐。咁我起身咧，通常咧我就會飲半杯水嘅，係啦，因為我要食 supplement 啦。咁因為而家旅行緊啦，咁其實咧我就唔會話帶好多 supplement 啦。咁最主要其實而家英國冇陽光咧，我就會食 D3K2 啦，咁同埋魚油啦，同埋有一粒叫富鎂嘅。咁仲有其他咧，我會喺夜晚嗰度食嘅。OK，咁而家咧先非常之方便啦。基本上你播呢啲 Airbnb 咧，咁其實咧佢就已經你可以揀一啲有廚房啦，咁有一啲其實已經有一啲油啊，已經有啲餐具俾你，咁你就唔使特登自己再去即係出去食啦，或者點樣。咁其實咧就慳翻好多錢可以。不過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因為呢個係一個類似噴霧式嘅油。佢話一噴係1卡路里啦，我覺得有啲浪費時間咧。咁其實大家都會好奇我食咩啦，咁喺英國，咁英國大家都會覺得係好貴啊，啲嘢食物價好高啊。咁但係其實咧，我而家開始自己煮嘅時候咧，咁其實一個咁嘅4塊嘅漢堡扒啦，咁啊一塊其實係有25g protein 啦，咁其實係講緊差唔多係3.8磅，即係38蚊4塊，係啦。咁我而家咧就會整咗個漢堡扒先。我想講佢呢度英國嘅蛋咧，佢蛋黃咧係特別大嘅，唔知你見唔見到？哇！我西班牙嗰啲蛋咧都係冇咁大，嗰啲蛋黃嚟講嘅話，同埋呢度質素都幾好，我想講。跟住我就通常我唔會整太陽蛋啦，咁通常我就會整一個炒蛋嘅。我自己比較中意咧，其實咧就係加少少牛奶啦，咁其實更加係啦，炒嘅時候，咁佢其實食落去嘅時候更加順滑。OK，因為呢一個嘅弧度咧係非常之少咧，我想講咧係好易飛出嚟㗎。But it's OK。食落去係順滑少少嘅，同埋咧佢會有呢個係全脂辣。基本上咧咁樣就差唔多啦。10秒都唔知得唔使。再切埋呢個牛油果啦，基本上咧就差唔多可以完成啦。跟住好 ，Yes sir，就有 perfect 嘅 ，Let's go。跟住左右咁樣，咁佢就會出嚟啦，係啦，咁你就會見到一個，完全 perfect 嘅2粒，係啦，有啲狼狽嘅。雪糕咖啡，哦 ，Yes sir，哇！我覺得好 smooth 嘅呢個。OK，by the way，我哋同埋攞一粒啦，跟住咧打開個蓋，除下嚟。OK。咁基本上而家咧就搞掂個早餐啦，咁而家其實就入去食個早餐先，係啊。你見到其實呢度都幾靚。Normal 其實我哋俾咗400幾蚊港紙貨2條咧，算係幾好咯。跟住而家就開始食個早餐，跟住佢仲有部4K 大電視 ，bro， 我成日喺度煲劇，好爽。
咁其實今日點解拍 YouTube 咧？其實最主要其實咧就係今日咧，其實就約咗 Jimmy 啦。咁其實就去睇操場海綿池 bro， 海綿池。我哋喺西班牙完全係冇去過海綿池㗎。嗱，室內其實室內場都冇去過，淨其實喺公園啦。咁其實就係戶外操嘅。咁其實今次去到英國咧，咁其實就約咗 Jimmy 啦。咁啊去呢個海綿池嗰度操嘢啦。咁其實今日就我想拍翻條 YouTube 啦。咁其實就係講下我呢度嘅生活啦，同埋就係講呢度嘅環境。其實我聽嚟講，其實呢度物價，如果其實你出去食嘢啦，咁下面有一個咩越南河咁樣啦，13英鎊即係130蚊，係聽到係非常之誇張嘅。咁但係其實我喺度諗就係，即係如果你要喺人哋嘅國家食其他人嘅嘢咧，咁其實佢正常個價錢係偏貴啲嘅。係啦，咁其實如果你話如果我自己買嘢啦，咁其實啱啱你都有聽到，其實嗰啲扒啊、嗰啲肉啊、啲牛奶其實係好似1.1蚊咁樣，1蚊英鎊咁，其實真係幾多錢咧？其實真係11蚊咁樣啦。咁其實1列咁樣，咁其實咧，其實嘢食嚟講啦，其實算平嘅。咁我陣間咧應該就搭巴士過去啦。同埋我想講英國嘅巴士咧，其實係好似香港嗰啲雙層巴士啊，exactly 係雙層啦，but 佢好似嗰個我哋香港嗰個9巴又好啊，城巴又好啦，總之就係個雙層巴士啦，係勁似嘅，係啦。哇！而家咪落緊雪啦，it's OK。不過總之其實就係而家食咗個早餐先啦。Perfect bro， 哇 protein。不過我覺得今日呢一個咖啡，因為其實我哋尋日買咗雪糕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今日想試下呢一個咩咖啡雪糕啊。之前normal 喺 Instagram 嗰度睇到啦，咁其實我係好想試嘅。建議一試，有啲邪惡。好，煲陣劇，陣間見。shit， 未開掣添。哇！呢個生活真係過於糜爛啊！4K 大電視加埋早餐，哇！肉又平。Crazy bro。Yo。Let's go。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海綿池啦。我想講呢一個場地非常之大嘅。咁我哋呢度咧就操2個鐘嘅 session， 冇錯。Let's go。咁我今日目標咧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度啦。咁啊 firm 個 front to front 先，冇錯。咁我當我覺得差唔多啦，咁我就會去翻遠尖嘅地方啦。咁就試睇下個落地係如何。係啦，咁我哋而家熱身先。上次爆咗爆症嗰啲，你要不停去 moisturize。係啊，你唔可以俾佢乾，一乾個頭。想講呢度勁多女。得應該容易啲咯。嗰啲放呢位，你知個冇快粗。Turn left or turn right or look straight at the sun. My mind's going in circles, I'm trying to fight it. Getting these voices inside to stay quiet. Gone to the place where all this began. To start again. Oh, you won't see the light until the dawn breaks. No, till it's all said and done, you won't know what it takes. Come on! Yes. 所以恐怖。Good attempt. Good attempt. Until you break
Yes。They said, be me. The minute the 完全係啊！ you go to sleep, keep on. I shine. Will surely get burned if you reach out and touch. My mind is a battle. I'm trying to hide it. Getting these voices inside to stay quiet. Under the place Let's go. where all this began. Start again. Won't see the light until the dawn breaks. No, till it's 咁啱啱就完咗成個 session 啦，我想講呢一度真係超正，我想講個場又大，跟住你而家執嘢，跟住其實就差唔多走啦。damn！ 而家有陽光，但係佢落緊冰，好 crazy 啊！真係。哦，咁啱啱其實咧就休息咗一陣啦，咁而家其實係夜晚嘅7:51度啦，夜晚喺英國 Manchester 嘅街頭。Let's go！ 咁其實咧我哋就係我啦，咁其實就去邊咧？而家就去間 gym 度做少少靜態啦，加埋就係做少少拉筋嘅。Yes sir！ 咁我哋陣間見。咁我哋而家嚟到個 gym 度啦，咁打算做少少嘅靜態，同埋就係少少嘅拉筋，唔錯。咁我而家會練咗個靜態先。Yes sir。Let's go。